又係我幫banana啦，今日又大家食好嘢啦。今日就嚟帶大家食下依間叫做漁場颱風嘅拉麵鋪啦。一開始排咗一陣隊，排隊嗰陣呢個店員呢就俾咗嗰張紙我哋睇下填下食啲咩，咁都有4款嘢揀嘅，咁我就揀咗沙甸魚味豚骨拉麵啦。終於排完隊坐低啦，哇！入邊嘅地方都比較骨子，好多呢啲洗手作嘢喺度啊。咁呢，不過呢地方就窄咗啲啦。坐咗陣又嚟咗一個特製腩肉叉燒，跟住面都到啦。呢個就係燒海蝦味嘅豚骨拉麵，而我呢個就係沙甸魚味豚骨拉麵啊。因為我呢就比較中意紫菜嘅，所以我就加多份紫菜落個拉麵食。碗嘢加埋落去都俾咗10幾塊紫菜喎，超正！出人高喎，咁呢個沙甸魚係咩樣？等我試食下先，撈一撈。不過見啲叉燒咧都幾靚嘅，肥肥瘦瘦都有啲。咁不過見到個麵咧好似有啲濃，熱熱地咁樣咯。一食落口，我覺得個湯超濃咯，好結喺個口入邊咯。但係都正正常常。不過我覺得有啲黑椒味，我就麻麻地啦。試完個麵，等我試下啖湯先。啖湯引來都係嗰句啦，比較好濃嘅黑椒味咯。我一般咯，但係其實中意黑椒嘅人會覺得呢個湯幾好飲，幾好味嘅，夠濃郁咯。所以我都叫我朋友試一試個湯底。咁佢試過，佢都話其實佢 OK 嘅，我覺得幾好味嘅。係我唔中意黑椒味，所以覺得麻麻地啫。咁我都試下我個 friend 嗰碗蝦嗰個味啦。佢嗰個味哇吸引好多，飲落去好有蝦味。我比較中意佢嗰個湯底多過我個湯底咯，有啲後悔。哎呀，拍片嗰時唔小心錄低咗自己隻左手添，隻左手受傷咗，因為之前咧踩單車跌親嗰時整傷到嗰陣時都未好翻啊。不過而家已經好翻好多噶啦，咁大家都唔使擔心我。不過都要同大家講講呢間餐廳啊。咁呢間餐廳咧，正如頭先我所一開始排隊嗰時咧，見到張紙咁咧，淨係得呢啲拉麵食，就冇其他小食啊，乜都冇嘅。咁大家要嚟呢度試食嗰時，就要諗清楚，淨係食個拉麵夠唔夠啦？我就想食埋有個餃子，好開心啲咯。仲有呢個拉麵咧，入邊有啲筍都好好味㗎。咁我覺得比起其他拉麵鋪好食啲筍。仲要同大家講一下，今次咧我嗌呢個麵係嗌普通嘅，即係個份量啊。咁我覺得個麵嚟到嗰時都好大碗，我都到最後係食唔晒㗎。咁如果大家食量唔係好大嗰啲，其實可以嗌小麵咯，唔好嘥嘢啊嘛。其實食到而家呢一刻嘅感覺係，點解個麵食極都仲有，食極都好似仲有好大碗咁樣咯。雖然個麵食幾都好似仲有，但係個湯就好似慢慢就冇晒咁樣咯。啲湯反而唔夠，因為咧佢好結㗎，咁結到咧佢好似將住啲麵咁咧，你食落去更加感覺好似好流咁啊，咁啊好越嚟越滯咁樣咯。加上個肥腩嗰個叉燒咧，又好似真係肥咗啲，我覺得太肥啦。咁你原本跟麵嗰個叉燒就 OK 啦，半肥瘦咁樣，我覺得嗰個就正常好多咯。到最後盡咗最大努力，到最後真係食唔晒，真係覺得有啲浪費。下次一定要嗌小麵咯，同埋下次你就一定要食嗰個沙甸魚骨拉麵啦。我寧願食嗰個雕花蝦味嗰個就反而好少少啦。到最後真係呢塊支出夾埋最後一注麵，我就正式放棄咗啦。咁今日食嘅呢餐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就 OK 嘅，不過純粹我揀唔啱湯底，所以我覺得一般啫。咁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嘅，喺旺角揀間餐廳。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中意嘅話幫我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啊，唔該。